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就做呢個鰻魚卷。咁鰻魚卷需要啲咩材料呢？首先就係紫菜啦，呢啲做壽司嘅紫菜，任何牌子都可以嘅。咁咧跟住咧就係呢啲鮮腐皮啦。鮮腐皮咧就係、通常啲唔係好多鋪頭都買到㗎。咁你去一啲齋鋪啊，或者係專賣腐竹嘅地方咧，咁就會買得到啦。咁就係鮮腐皮。跟住咧。呢度有啲水啦，就係、開咗啲生粉水嘅，咁就嚟封口啦。跟住咧方便啲嘅就可以用任何嘅椒鹽啊，咁都可以啦。咁咧我呢個生粉水咧係加咗少少糖嘅。咁我哋開始做咯喎。咁首先擺張紫菜啦，紫菜一邊鞋面一邊滑面嘅，咁我哋就會將個滑面向下啦，同包壽司一樣啦，鞋面向上啦。跟住咧攞一張鮮腐皮，呢個鮮腐皮咧佢係咁大塊㗎，咁佢係會大過呢個你個紫菜，咁我就會摺咗佢一半先啦。摺咗一半之後咧，就擺喺呢個腐皮呢個紫菜上面，跟住有多嘅咧，我會剪咗佢。咁呢個紫菜上面之後咧，呢個剩翻喺度，陣間可以用嘅。咁咧我就會呢啲生粉水攪勻咗先啦。攪勻咗咧，就抹一抹啲生粉水喺度。然之後咧，就要揼一啲椒鹽喺度，跟住咧再加多一塊，加多一塊咧相同咧都係咁樣接住佢，就擺咗喺度對翻齊佢啦。有多嘅又剪咗佢啦，可以愛嚟做其他嘢，或者再捲多一條都得㗎。咁啊，都相同步驟，整啲生粉水，再揼一啲椒鹽，唔需要太多嘅。少少就可以啦。嗱，兩塊咯喎，咁兩塊之後咧，我哋就捲佢啦。捲佢時候咧，我哋鋪佢咧就啱啱好齊咗呢個腐皮同埋紫菜嗰度咧，個位置就 O K 噶啦。咁我哋摺咗佢入嚟，首先咧就摺咗佢少少，跟住咧就壓實佢，一路捲上去，要壓實佢嘅，一路捲啦，捲到上嚟呢度之後咧。咁再整一啲生粉水，整濕晒佢都唔怕嘅，因為咧佢就要愛嚟黐實佢啦。我哋捲完之後咧，就將呢個封口咧就向底，就擺埋一邊得啦。跟住再做多一條，一樣啦，相同嘅步驟，鞋面向入，光面向出，擺喺度，腐皮。對接咗之後擺齊晒佢呢邊啦，同埋呢邊都齊。方向就冇乜所謂嘅，咁多咗嘅就剪咗佢啦，多多少少都剪咗佢啦，再多一塊，擺之前咧記得做咗呢個步驟先，俾啲味佢啊。同埋等佢黏得好啲。跟住再擺喺度，又係剪咗多嗰啲出嚟啦。跟住就再俾呢個，再揼啲椒鹽，咁就可以捲啦。捲咧，記得咧就係接實初嗰個第一下咧就係最緊要嘅，因為你捲得唔夠實咧，你捲起上嚟佢就會通窿啦。咁我哋要揸實晒佢，一路咁樣捲到上嚟差唔多見唔到腐皮啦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整濕，用啲粉漿整濕個紫菜，就捲實佢，佢就會黐實㗎咯喎。咁啊擺埋一邊啦，陣間我哋煎咗佢咧就可以切一件件㗎啦。